佢響係唔驚，如果響係唔怕嘅，即係冇係啊，咩。即係佢有啲磨蝕咁樣解嘅啫。O K，好。你話有水響先咁樣㗎？唔係啊，咩？唔係啊，係個膠磨蝕咗啊，好似個門鉤咁樣咧，棘咁啊。係啊。係啊。生咗。你起身我睇下。你自己起機睇。係啊。坐好先，睇下係咪叻先。坐好定嘅地下先係放平隻腳。係啦。一手都冇力，唔係啊。用個腳㗎嘛，用手嘅咩？唔好急，唔好急。係啦，踩。係啦，係啦。OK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俾翻少少，俾翻呢個。係啦，嗰個位唔啱個位。個手唔個位唔啱。係啦，好啦，嗱你嚟啦，都要靠下少少手嘅。佢自己得。係，我 OK，我綁住佢係啦。啊，好，企定。好，行嚟睇下先，得唔得？用到力未？唔好急，唔好急，唞下先。睇你表演先。係咪實得滯啊？打得滯啊？箍唔到佢嘅，佢箍有件盔甲到嘛，佢箍唔到個肚腩。最尾有冇改過啊？倒轉咗啊！前面嗰個。呢個冇洗過。冇倒轉到依家。我照時間。即係嗰日倒轉咗啊！哦。O K，佢24小時瞓覺曬住，冇剝都得啊！琴日到依家全部冇剝過，好舒服，唔焗。佢前面嗰個盔甲個箭嘴滑錯咗。平時係勾合，啱住呢度，啱住㗎啦。整咗都戒曬啦嘛，乜都用即係戒翻細佢就。戒咗2日冇出，24小時。但係即係你要小心佢，譬如夜晚瞓覺呢啲咧，如果揞住，因為佢始終有少少弧度啊，即係。背脊冇。係啊，我就係驚你夜晚瞓覺咧，你揞住幾個鐘唔知咧，重臨啊！即係你間唔中都要除出嚟睇下咯，係啦。重臨啊！陣間除。係啦，即係沖涼啊嗰啲你都要 make sure。陣間除，等我冇彎咗背脊係咪咁？即係24小時咁係唔得。咁你有個控你都唔知啦。行一膝頭冇力。係咪啊？你行咗好多啦嘛，因為今日係咪啊？今朝身唔係啊，開始行都係咁樣。哦。因為隻腳腫。行順咗好唔好啲啊？腳腫你係咁噶嘛？係啊。行順咗好唔好啲啊？講你聽唔到。哦，我聽唔到。行順咗會唔會好啲啊？行順咗鬆啲。哦，鬆啲哦，咁你行鬆咗俾先表演啦。行鬆咗俾我睇先表演。唔係佢先演。先演。係啊，揈下。我想問咧，佢而家用呢個架嘅用方法啱唔啱咧？OK 嘅，嗱，最好咧就咁樣，係啦，你隻腳咧行咧就行到去裏邊，係啦，跟住佢又可以推少少，跟住行翻去裏邊，就唔好即係長期都係推車。佢當真係推車咁咯，係啦佢攞手係啦，唔好太前。我驚佢就係如果撲嘅話，呢個就繼續推。係啦，嗱係啦，即係大概咧 roughly 係 within 呢度啦。你話俾佢知啦。係啦，嗱，企住先，係啦。嗱，你行嗰陣時咧，呢個啱高度㗎，你唔好將佢推到冇雷公咁遠，得唔得？我哋唔係推超級市場架車喎，呢個要近少少嘅，你先至撳到落地㗎嘛，係咪？先至撳到力㗎嘛，咁所以又要近啲，係咪啊？近少少係啦。一路有冇力？係啦，你推佢出去咧就推少少好啦，因為佢唔係行好大步嘅啫，係啦，係啦。即係有碌咧，就係等佢唔使拎起。急腳啊！邊個急腳啊媽？膝頭啊，冇力啊。軟啊，係咪啊？嗯。係。一日喺度痛啊。係咪？而家痛啊？痛過今朝。一日喺度痛。我今朝可能頭先咧，我今朝同佢做到運動至上嚟，即係坐咗咁耐咧，我就叫佢踢完10下停一停，跟住咁樣。哦。之後我先叫佢起身行。頭先我哋應該冇做過乜。應該係得唔緊要嘅，因為佢其實今日已經行咗好多啦嘛。我冇為意。係啊，佢已經行咗好多啦嘛 ，OK 嘅。係啊，不過就即係都係預咗佢有時會好啲，有時會冇咁好，係啦，即係都係會 fluctuate 嘅狀態。因為始終嗰個唔係佢 今次 main problem 係個腰啦，但係即係嗰個已經喺度㗎啦嘛。係啊。咁你多一樣嘢咧，佢就即係唔方便嘅嘢會即係多啲嘅，變數又會多啲。咁主要你其實 observe 咧，佢1個禮拜到你大概都知都係嗰幾樣嘢㗎啦，只不過係多啲定係少啲，嗰日衰啲定係好啲咁樣咯，係啦。有時轉天氣佢哋又會好 sensitive 嗰啲 joints。係咪佢條腰想彎去後邊係咪唔係咁好啊？對你其實彎唔到嘅。佢有時咁樣彎後邊。但係而家帶住呢個好難彎，基本上彎唔到乜啫。OK，咁得。而家唔好受傷後邊。係啦係啦。阿媽。係咪好攰啊？你隻腳好酸軟啊？平時坐都冇嘢。坐喺度，梗係啦，你冇行佢嘛。唔可以直。咁行就會咯。行就會咯，係咪啊？
咁你行鬆咗未啊，家陣？有冇話幾時翻去啊？未知。睇開兩。係咯。咁啊，行翻入。冇行啊，行翻入少少先。唔係一踩落就痛，踩唔到。係咩？踩唔到啊？咁使唔使坐啊？我攞張凳過嚟坐啦，好唔好啊？坐住先，我哋做啲坐喺樹嘅嘢先啦，好冇？好，坐翻嚟好嗎？嗱，等扶住先。一踩落痛一隻。踩到腳痛啊，咁唔好踩啦，因為行得多啊，今次。唔係你腳攰啊，要晾翻頭先唔知咧坐嗰時晾高隻腳啊。頭先坐嗰時唔記得晾高隻腳啊。唔緊要，喺度聚水啊，等你。喺度嚟緊。好，請坐。攞翻去就。後邊呢個。哇！佢特登啊，晾住佢隻，佢中意。唔記得但係佢變咗咁樣。叫晾高隻腳坐，我哋頭先。哦，得，唔所以緊要。聚水腫都多咗啊，腫過，但係好腫啊隻腳。唔緊要，嗱。要瞓翻覺。擺翻先，擺翻好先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，琴日咧咪同事教咗你啲踎啊嗰啲動作嘅，嗰啲咧嗰啲可以做嘅，或者趌腳啊嗰啲企喺度嗰啲係可以做嘅，但係就適可而止，因為嗰啲就對佢個膝頭哥負荷就相對多啲嘅，係啦，即係佢狀態唔好嗰日咧，就嗰啲係流啲嘅動作，即係同頭幾日教你坐喺度嗰啲咧就會即係相對流啲，係啦，咁又小心佢做多咗咧。佢未必真係痛嘅，佢可能嗰晚聽朝先話俾你聽痛咗嘅，咁就留意住。嗰啲係可以做，但係就都要睇住個量咯。係啊，嗰啲其實好好嘅運動嚟。做咗兩三下，但係佢 band 個膝頭哥至做過。係。所以我都叫咗兩三下冇做過。係啦，即係唔好做太多，因為佢唔夠力咧，佢就會用一隻手嘅，咁又冇乜意思，又練唔到隻腳，係啦，又辛苦咗。係啦，踎呢啲都係咯，會增加少少呢度啲負荷嘅。佢狀態好可以做下，但係又唔使做好多。係啦，最主要就搞掂佢行，坐起身嗰下係最緊要嘅。其實如果佢做到嗰個動作咧，基本上屋企嘅即係行嚟行去嗰啲嘢，佢都應該 OK。係啦，係啦，咁就嗱，喂，屋企咧，譬如如果你見到佢個腳咁樣腫咧，係啦，晾翻上梳化或者係啦。即係耐咯，你可能見佢半日咁又會耐啲啦，佢坐得耐就會爭啲啦。頭先今朝護士同我講，可以晾住坐，唔記得咗啊，所以腫咗好多。係啊，晾一陣。腫咗隻腳，今朝唔。晾一陣佢又會。所以你唔板都腫啊！所以唔夠力啊！幾醒啊，腳板都腫。係啦，即係你可以咁樣晾住，或者一陣直翻上床挨住。哦，大腳。係啦，咁晾住個膝頭哥。係啦，但係咧晾胸咧，佢又會辛苦啲嘅。好似拉得太高係咪？係啦，即係如果晾咧。你可以即係，如果你真係坐住要晾咧，你擺埋啲呢度擺個枕頭俾佢 rest 住嘅，佢唔使呢度咁 stress。係，我定瞓覺諗住擺個枕頭喺下邊好啲。都得嘅，可以嘅，因為其實本身佢又唔係直晒咧，都得嘅，佢都直晒嘅，係啦。除佢咧，佢自己平時如果佢打平瞓係瞓到嘅，條腰骨唔辛苦咧，就可以唔使擺枕頭。但係如果因為佢而家有時有帶住呢個瞓咧，其實。瞓係唔需要嘅，我諗住除咗佢。係啦，瞓係唔需要戴嘅，係啊，只不過你除着就論盡啫，係啊，但係你都要除下佢，因為呢啲位咧係啊，我覺得係啊，會等佢啲血液循環翻啊，同埋血液冇循環咁係啊，一般就係動企起嚟先至戴咯，係啦，如果冇動企起嚟咧 ，OK 擺翻低，係啦，咁咧就唔使話太在意。咁啊，又或者咧，你譬如如果坐喺度，冇落最低度，最低㗎啦，最低㗎。係啦，咁咧放鬆先，係啦，放鬆先。嗱，你可以咧咁樣嘅，你見到佢腫咧，你又可以踢佢，咁樣放翻落嚟，踢佢，踢直，係啦，嗱屈下。放下，屈下，放下，即係喐多啲個 ankle 咧，都會幫佢啲水咧走得好啲嘅。我今朝都有同佢做呢個。係啦，係咯，頭先隻腳都唔係咁肥嘅，係咪？今朝冇踎過，今朝冇踎過。係咯，嗰個就要小心做咯。係啦，同埋佢一軟咧，我哋可能真係貴嘅，所以嗰個要好小心。係啦。但係佢可以坐到落廁所，拉住呢個係慢慢。OK 嘅。我覺得我咁咪好咯，係啊，唔係即係最緊要搞得掂嗰啲動作，因為嗰啲日日都要做。係啊，咁唔使麻煩護士先㗎，自己做。唔係，同埋你可以其實主要就係諗翻屋企嗰陣時。係。因為佢做到嗰啲嘢，佢就 OK 啲。係。做到相對舒服咗就見到好啲咯。係咯，所以你就要喐下咯，係咪啊？嗰個腳係啦，坐喺度踢下都得㗎。坐喺度踢下都得㗎，唔一定話要做好多嘢。有啊，我都坐喺度。係咪啊？好啊！而家隻腳有冇咁痛啊？
你唔嘢都唔起身到，都唔踩輪喎。唔嘢都唔到。咁你真係唔想行啦，係咪啊？誒，你好憎啊咁啲。係啦，係咪啊？咁你真係唔想行啦，係。我俾佢爭唔識。嗱，唔會太大幫助，因為其實佢個腳係變咗形，即係本身係變咗形，所以你個力咧受力咧，佢已經係唔正常㗎啦，即係 for 唔知幾多年㗎啦已經。唔係今日嘅事㗎啦，所以咧，其實你就算俾個護膝佢包住，唔會爭到好遠。你 hold 住先，係啦，hold 住我俾你睇我個係軟嘅。係。你包到，但係就作用唔會好大咯。即係唔會去到係啦。有啲 warm 嘅俾佢唔使咁凍咧。呢個我唔爭。哇！呢個要套上去，得唔得？套唔套到㗎？睇會唔會幫到不過熱天啊建議咯。嗱，通常呢啲咧，佢哋咧行路嗰陣時用係啲人咩時間用？滑雪用梗唔嘅。係啦，打排球嗰啲啊，跪落地，啊，驚嘅保護膝頭哥嘅係係。跪落地嗰啲嚟嘅，係係啊，係。係啊，係嗰啲嚟嘅，但係即係你睇下佢頂唔頂得順，都幾熱㗎呢啲。唔係熱啊，而係等佢 warm 嘅，唔使咁凍，佢會唔會冇僵硬？唔會，阿媽伸直個腳係。係其實冇乜關係。係啊，冇咁僵硬啊，因為冷氣機嘅問題咧。哦。我個 feeling 就係咁嘅，所以我諗到呢樣嘢啫。咁你有試下咯，你問下佢咯。但係即係呢啲就一般作用唔係好大嘅，因為佢又冇 fix 呢個位置。係。係啦，咁只不過叫做我箍住，等佢個唔好 warm 啲，唔好咁硬僵凍感覺。我係想呢樣嘢。可以試下，但係其實我唔係俾佢應該 different 大。但係香港已經幾熱。係啊。夏天可能會行。因為呢度凍啊，我特登帶翻嚟唔緊要咯我譬如我夜晚瞓覺。你俾佢試下睇下佢中唔中意咯。係啊，即係箍住都會有少少舒服嘅感覺嘅，冇咁腫咯，冇咁脹咯。冇咁僵硬嘅冰凍。都唔係㗎啦，佢哋如果係 joint stiffness 咧，係如果關於個退化嗰啲 joint stiffness，其實係調翻轉，你輕輕喐佢 warm up 下佢，先至起身就已經 good enough 嘅。係啊係，咁但係如果反正你帶咗翻嚟啦，咪俾佢試下咯，冇所謂嘅，佢唔投訴得。一隻都唔俾第二隻。係啦，都冇乜關係。係啦，如果你覺得 warm 住係好嘅，其實兩隻咪一齊 warm 咯。但係就在我嚟講，我就覺得 difference 唔大，但係就冇壞嘅，冇壞嘅。冬天啊，冬天。係啦。冬天嗱，我想咧同你試少少嘢，擺晒嘢咁樣。有咩？冇，我想試下同佢即係試下睇下個 curve 有少少 step up 咁樣咯，但係不過算啦，佢有啲難度。佢張凳咯，佢張凳個腳凳得唔得咧？呢個又好似高啲，係啊，太高啊！又好似高咗啲。呢個冇啊。不過我都驚佢腳軟啦，今日。唔係，佢琴日踩嗰個廁所嗰個。我哋攞翻攞翻張床出少少可以喺呢攬得度。上廁所嗰個，今日廁所咁係個 cup 嚟嘅。攞翻張床出少少呢度。呢度好啲。係啦係啦。我想同佢試。好，因為始終可能有時都有啲門檻啊。係啊，啱少少位，唔緊要，成張凳碌，成張凳碌過嚟。等我哋。翻嚟。係啊。OK。落翻去先。好。試下先，我都唔知你得唔得㗎。咁高。高。咁高得唔得？OK。係啦，冇呢度咁高。OK。佢扶唔扶到呢個咧？可能佢唔夠高扶呢個噃。試下先。嗱，呢個嘅係。都得，可以勉強係可以。有冇畏高啊？驚唔驚啊？唔驚。有咩啫？佢想佢話我都望街。住3樓添。好，嚟啦！你教佢，你話俾起身先，企喺度。企起身先，慢慢企起嚟，1、2個3，我哋幫佢少少啦。係啊，係企定啊。未幫你㗎。係啊，唔緊要啊，我捉住你，唔驚嘅，唔驚。OK，係啦。我唔想個人向後啊。我都有用力嘅。係啦，唞順氣先。
係啦，覺得定啊，擺一隻手上嚟個窗台樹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唉叻女，係啦 OK， 咁啊扶住少少啦，得唔得啊？可唔可以啊？企定就得嘅。企定就得嘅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啦，嗱，我想你試下咧，養佢啊？跟住擺翻落嚟喎，哦。掂下先，唔係擺翻落嚟。唔係成日養上唔啲。擒上去啦，擒上去好難落嚟噶，阿姐姐。嗰時唔夠膽啊，碌到知。唔係就係我要攬實你先掂啊，真係。諗都諗唔掂啊！攬都攬唔掂啊，咁大鑊。咁我哋一齊大冬瓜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嚟啦，試下先，攞一隻擺上嚟先，求其一隻啦。睇下邊隻係啦，掹住呢樹咯，係啦 ，OK， 好落翻嚟，係啦，唉，唔好勉強，係啦，係啦，試下嗰隻又得唔得？係啦 ，OK， 好落翻嚟，企穩咯，係啦，係 OK， 好又嚟啊，得唔得啊？索唔索氣啊？唔係。可以係嘛？係啦，唉叻女，好落翻嚟啊，係啦，屋企唔係浴缸啊嘛，係嘛？唔唔係係啊，舊底有而家冇做。哦，拆咗佢啊，唔要啦。咗啦，幾年前。係啊，污糟啦。係啊，搞唔掂啊，係嘛？係污糟。哦，污糟係啊，要洗麻煩咯。洗都冇咁洗都唔乾淨啊！唔容易啊！呢個。係梗係啦，你要污低入去，捐入去。入膏。係咯，自己沖一次涼都冇咁辛苦。唔係啊，個泥積啊黐喺度。係啊係啊。幾難洗。哇！你仲咁好眼咩？睇到啲積。浴缸560年。係咪好眼嘅？係啊，左腳。係啦，攰唔攰啊？酸唔酸啊？隻膝頭哥都可以係嘛？唔酸。係啦，哦好啦。越爭腳嘢又好酸。係啊係啊，要踩就好酸啊嗬。係啊。係啦。唔係切用力一鬥力唔得。哦，係啦，好啊，左下右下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就可以。咁樣切就冇咩問題嘅。但係我哋就唔想 encourage 佢行 stairs 啦，咁所以我哋唔會叫佢踏上去啦。我哋唔好做呢個動作去引誘佢，以為自己得啦，係咪？哎呀，好右腳。咁但係at least我哋知道佢要跨過一個 curb 咧，即係都可以啦，起碼攞得起隻腳先。咁同埋呢個都係某程度上係一個 balance exercise 嚟嘅，即係佢有一個時間佢要短暫地單腳，隻手扶得唔好嘅，冇咩幫要去做。助啲，抹個球對手嘅。係啦，好嗱，請坐唞一陣。抹到球對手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又驚你掹得耐隻手攰啊嘛。不過唔安全。唔安全。哎呀！你知咩叫安全嘅咩？咁你又要擒上天台。慣咗字啦。哎呀，真係笑死人！慣咗真係話人啊叻。慣咗嘛。係啊，乖。行咗幾廿年實行到嘅係咪啊？行到。喂，瞓樓下啦，好嘛？唔知好唔好？好啦，乖啦，你嚇死佢哋嘅知唔知啊？嚇到個個都飛翻嚟，係咪先？你自己諗下。幫手啊！多謝多謝多謝。我嚟。冇啊，諗下。唔係啊，你唔好嚇到佢哋咁驚啊嘛，鼻哥窿都冇肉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唔驚啊，佢哋驚啊，係咪先？你擒嚟擒去，馬騮仔咁樣，係咪？擒嚟擒去動運動啊！我哋動運動㗎。係啊，做運動啊，咁你隻腳要得先得㗎，有時酸軟㗎嘛，有時又腰骨痛，係咪先？呢睇先係啫嘛，嗰時唔會嘛。係啊，咁而家就係會啦嘛。希望好嘛，而家都。係。而家唔希望好，冇咁辛苦啊。咪係咯。真係叫好彩啊！我講冇跌過。真係叫好彩。你知唔知啊？冇跌親同冇跌爛嘢都係好彩㗎啦。佢有個榜樣啊，不103歲好有咯。哦，因為我嫲103歲都爬上樓上，所以佢成日都講話係，所以我話我嫲都係得，點解佢唔得？到唔係爬到106歲啊！106歲啊！我哋不如唔好記得呢樣嘢。冇事冇講咁嘅，忽咗啊！但係，唉唔得啦，腳軟其實就已經係好大忌㗎啦。你一踩落去嗰刻唔得咧。嗰排冇事咪咁樣嘅。係啊，咁但係而家俾個英國家陣唔細啦嘛，你家陣都幾廿歲㗎，幾廿對添啊，唔係幾廿歲。好，我哋又起身啦，又打下咯喎。冇意思嘅啫。
冇意思，但係辛苦。唔好意思啊！哦，係咩？佢話，佢話冇意思。唔好意思啊！我唔會扶呢度起身啊嘛，啲樹啦嗰個咁遠。叫冇力，唔係叫唔係擺地下，隻腳擺地下嚟。係啦，就唔到力。得嗱，你污前啲個人就得啦。個凳佢都有啲繩嘅，佢自己諗到點樣用力嘅。嗱，咁咪得咯，企直先。冇扯褲頭。係企直先啦，咁你企直先。扯褲頭都成日綁晒上啊！哦，唔驚。一條褲。得，我唔中意扯咁緊。日嚟嘛。今日冇尿片啊！哦，原來係咁。冇 protection，所以 OK。哦，咁所以就勒住啊，OK，我明啦，怪唔得唔好扯褲頭。去邊？逃走啊你？呢度啊，呢度啊。你多轉啊！呢啲危險動作係我嚟先至好做嘅啫。搭腳。係啦，慢慢嚟。小時咁樣就得。係啦，試下咯，係啦。搭腳嗎？搭下腳。呢個掹唔到皮。啱㗎啦，係啊，就係要你靠隻腳。你掹㗎。係啦，就係要揾個靠唔住嘅俾你。OK。係啦，係啊，就係要你用下隻腳啊嘛，見唔見？Hello。係啦，哇！佢仲識揞一揞添啊，係啊，受下力啊。係啊，佢自己識咁。睇下擺唔擺到力落去，知唔知啊？所以佢知道點樣上。所以我就唔俾佢上去啦，只係搭啫。咁其實呢個對於佢嚟講已經係一個 aerobic exercise，因為佢已經要用氣，又要 lift 起隻腳，係啦，又要 weight shift，係啦，即係帶氧運動啊。係啊，因為佢唔會行到好多，你叫佢行，佢腳痛嗰日咧，咪做下呢啲咯。好。係咯，即係都要 improvise，因為老人家真係日日都。咁啊，只要就睇下佢做到啲乜嘢。佢做運動啊，佢每朝起身自己做。嗱，其實企住佢唔係咁差，但係佢要踩落去行，佢就頭先有啲痛。係啦，可能今朝行咗輪啦，咁佢又耐冇行咁多咧。同埋坐耐咗個膝頭哥凍咗就。會嘅，都會嘅，係啦。坐耐咗佢要喐翻，咁啊慢慢先。你睇下佢。係啊。深嘢啊。係識借力㗎，識得去。係啊。佢自己知嘅，要點樣先行到上去？佢可能自己早操都係做緊呢啲，我哋唔會知。佢洗衫啊上去。係啊，我哋不如唔好再講呢個話題啦，好危險啊真係。聽到驚。係啊，坐住張凳仔咁，我想像得到。怕黏落個地下度攞個捽住嗰塊板係嘛？係啊，你咁叻嘅。唉，咁叻嘅。喂，你係咪用番梘洗㗎？係。唉，真係服咗嚟嘅啫，係咪平洲先有人咁做㗎？係佢，係得佢啫，係咪？第二個都冇。冇咩？喂，平洲有幾多個老過你啊？有啊。佢咧有冇10個啊？梗係有。唔止好多人㗎。好多人㗎。冇車嘛。個人個人知道嘅嘢。咁犀利㗎？個人個人知道，即係個個。咁健康嘅係咪空氣好咧？係。都我媽都100。你阿媽就上船嗰度大把老人家坐。上船嗰度係咩？我即係碼頭，你意思碼頭嘅坐喺度唞涼。唞涼啊！咁咪正咯。冇正過有啲咪走嗰度坐咯。哦。都係咁走啊！好舒服㗎。係啊！我以前咧有個 uncle 啊，我同學個爸爸喺嗰度差館翻工㗎，退咗休啦。近啊嗰度。有幾年喺嗰度翻工，派咗去嗰度，係唯一要搭船啫。佢話好正啊嗰度。又唔正啦，天氣唔好唔靚。哦，咁但係平時冇咩做㗎嘛，個個都街坊，個個都識嘅，成個島都識嘅嗰啲人係咪啊？多是非。又唔係。係細個都係咁啊。講嚟講去都好幾家人啫，冇嘢嘅。一個圈就傳翻自己。有啲人白又多㗎啦。係咪啊？錯啲。好啊，再搭多幾下。唔該你。100歲有多嘅啫。阿媽再搭多。唔緊要啦，由佢啦。你想行翻出嚟啦，係咪啊？行啦，好啦，唔好困住啦。應該得。掹唔到路。嗱，我想試下咧，我哋俾佢拖住手仔，俾行出嚟。拖住手仔，慢慢行出嚟咯。係咯。佢出嚟乜行出嚟？係啦，佢二打身又好。唔係有啲。係點啊？你又諗起啲咩啊？唔怕拖住我嗎？冇小心啊！唔驚，我喺度，我喺度。我兩晚冇小心。係啦。你喺屋企掹家私啊？屋企掹家私嘅。扶住埲牆。
跌都冇咁闊嘛，又係啊，得啦兩個人啊嘛，家陣又係啊，唔驚。個碌阻住佢，個碌阻住。有冇出到嚟？咪個碌嗱，阻住佢隻腳。踏一步先。阿媽呢個踏一踏嘛，嗰啲腳。點唔到咁。啊得啦，啱啊，出到佢阻住佢頭先就係。嗱，媽，係佢冇信心行。阿媽行啦，得㗎媽，媽係啦。係啦，嗱嚟慢慢。係啦，好叻啊媽。慢慢。痛唔痛啊隻腳？痛唔痛啊？痛唔痛啊？酸嘅嘛。我酸嘅放鬆咁咗啦。係咁樣就結係。咁得唔得？食唔到嘛嗰個。哦，咁啊食落我度啦呢度。係啦。係啦，咁得唔得？咁好啲係嘛？踏平路好啲咯。係啊，咁啊係叫你行平路啫，叫你行斜路咩？佢都冇乜扶我咁。行樓梯行。不過行得遠佢都停。唔係行得遠啊！為咗舊仔唔會啊，嗰塊未有試過啲。